家認唔認識呢一條係觀塘嘅協和街？而家係下晝3點半，不過好多人流㗎喎，平時都好旺㗎。喺呢一度呢，有一間好特別嘅，開咗都有成10年嘅粥鋪啊，入邊嘅粥啊好好食㗎。咁呢，特別係嗰個腸粉係非常之好㗎，係即叫即蒸。咁大家可以嚟到呢一度試下佢哋嘅味道喎。最重要呢，又好食同埋好平，唔貴嘅。大家不妨嚟呢度粥點，見唔見到啊？佢招牌呢度啦，粥點啊！嗱，呢度呢就係佢嘅價目表，入邊有飯啦，有湯麵啦，有粥啦。嗱，大家睇下咯噃，呢一度有正式嘅港式布拉腸，價錢好平㗎咋，大家不妨嚟試下啦。嗱，而家呢，你見到一個蒸籠啊，呢個呢係攞嚟蒸腸粉㗎，真係新鮮熱辣㗎。嗱，大家睇下呢度呢，有啲油氣啊，每日新鮮出爐㗎，所以呢，好多熟客嚟呢度買油條食㗎。嗱，大家睇下，幾分鐘咋就已經出爐啦！睇下啲腸粉幾靚幾軟熟，真係新鮮出爐，同出邊嗰啲已經預製咗嘅腸粉係唔同㗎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嚟試下啦，冇介紹錯㗎，一定要嚟品嚐下，記住啦！